喂，testing，好啦，而家開始。喂，喂，你係咪嗰個咩耶穌再嚟發聲啊？哦係啊，如果我見你寫嗰啲嘢，係你好，我俾個電話。係啊，我喺雜誌睇到咯。咦，咁你寫嗰段即係耶穌再嚟寫你睇到㗎？嚇？陽光事務咯。咦，你見耶穌再嚟講嘢啊？你嗰段嘢係耶穌講㗎？哦，係啊。咦，我識佢嘅喎，我幾時翻咗嚟啊？你識佢啊？係啊，佢幾時翻咗嚟啊？你可唔可以俾個電話佢聽啊？你睇下佢嘅文章啦，就呢個。唔係因為我今次翻嚟。因為我唔係好明佢喺度講乜嘢喎，佢以前講嘢清楚好多，睇下聖馬太福音啊，聖馬可福音，但係而家呢度咧唔知你講緊邊個？喂。係你講啊。你講得太快，聽唔清楚你講咩？你可唔可以講慢啲？唔係啊，即係我想問，咁佢而家去咗邊？你話佢翻咗嚟啊嘛？佢翻咗嚟，佢今日發表呢個話語咯，我哋從話去呢個文章上面去認識佢咯。咁佢而家喺邊啊？咁你話佢翻咗嚟啊嘛？佢造成要身喺呢個地上面啊嘛。但係佢升咗天噶嘛？咁你話佢翻咗嚟，咁佢而家喺邊咧？佢依家喺呢個地上面去發表呢個話語俾我哋認識咯。咁佢而家喺邊度？係咪喺你隔離啊？定係喺呢度？唔係喺我隔離，咁喺喺我度。我哋今日咧，其實先生點稱呼你啊？姓陳啊。我陳生。咁究竟佢喺邊啊？你話佢翻咗嚟喎，我幾日之前先翻聖堂慶祝咗升天節，你突然間話佢翻咗嚟，哇！好驚喎！之前上幾個禮拜先係升天節，而家你話佢翻咗嚟，我竟然唔知，我好驚喎！嚇你唔聽唔明你講咩？前幾日教會節期先慶祝完耶穌升天啊嘛，而家你話佢翻咗落嚟喎。耶穌升天，耶穌復活升天已經係2000年前嘅事啦。係咯，佢升咗天咁耐，突然間你話佢翻咗嚟喎，咁你要講俾我聽，佢喺邊先有證據先得㗎。咁你有咁你咁點解係今日？點解係2013年再嚟，唔係2014年，或者唔係下一年咧？點解你話係而家翻咗嚟咧？我又見唔到佢喎，你叫佢過嚟啦，一係。太快啦，我聽唔清楚。我慢慢嚟講啦，嗱，即係耶穌升咗天㗎嘛，咁而家你話佢翻咗嚟啊嘛，咁佢喺邊先？你有證據先得㗎。我哋咧從佢嘅話當中咧去睇，今日咧證據咧就係神咧已經係話俾我哋聽，佢末世佢必再嚟。咁今年就係末世啊？點解唔係出年啊？點解唔係100年後啊？點解2013年點計出嚟啊？點解係2013年今日就叫做末世，而耶穌係今日翻嚟？而問題係你而家都係未講到耶穌而家喺邊喎？我見唔到佢喎，證據佢喺邊？得你咯。嚇？喺邊啊？耶穌依家佢再嚟已經喺呢個地上，呢個話語就係神今日咧翻嚟去發表嘅真理，發表嘅話語。咁佢喺邊度啊？佢就咁講一段嘢，咁有人喺度噶嘛？你話佢翻咗嚟？佢今日道成肉身咧，首先係中國做工。佢道成肉身係2000年前嘅事，都話佢升咗天啦。咁佢點樣翻咗嚟啊？佢而家喺邊度啊？佢話俾我哋聽，佢係點樣走又點樣嚟啊嘛。哇！我係咪啊？唔係好明你個邏輯啊！即係佢幾時翻嚟嘅先？佢幾時翻嚟咧？其實我哋係根據咧神今日所發表嘅話，你去認定嘅。佢今日咧所講嘅話咧，去確實嘅。今日我哋咧信神，我哋都係根據佢嘅話嚟去相信嘅。佢就係耶穌嘅再嚟。佢嘅話即係聖經裏面寫嗰啲係嘛？嘅時候咧，就好似我哋去認識耶穌，我哋都唔係見到主耶穌，我哋先去認識啊！你話今時今日嘅呢個人類有冇人出生喺2000年前去見過耶穌？見到耶穌道成肉身先去信耶穌咧？其實都冇。唔係喎，你嗰500個人見到佢升天，你當佢哋傻啊？佢梗係見到啦！阿聖多馬話：如果未見過耶穌，我先唔信啊嘛！你冇睇聖經㗎，你真係啊！咁而家你又話阿耶穌翻咗嚟，咁你又冇證據話佢，咁我點知你係咪扮啊？你知唔知耶穌係馬太福音講乜嘢啊？馬太福音話末後嘅時候，好多人話耶穌喺度啊，快啲過嚟啊！佢係假基督啊嘛，敵基督要落地獄㗎！我點知係咪異端啊？做啲乜嘢咧？首先我哋要知道神喂係會想即係咧神話俾我哋聽，我哋要知道呢一節嘅聖經入邊，佢都有講末世有假基督、假先知出現，佢哋要起嚟。咁你要證明你唔係咯？咁你又證明唔到啊嘛？
阿先生啊，如果即係我建議你啦，平心靜氣啦，唔使咁激動嘅，即係去睇下今日咧全能神所發表嘅話語。咩全能神啊？我就知道耶和華嗰度乜水啊？全能神，高登神啲 friend 嚟㗎。神係全能嘅，我哋人都知道。今日神咧，佢借住神今日咧話俾我哋聽，佢叫全能神，借住佢嘅話語咧，去話俾我哋聽，我哋人點樣。聖經講得好清楚，冇話過幾時耶穌會翻嚟，佢翻嚟嘅時候會小偷咁樣翻嚟啊嘛。你話可以2013年一翻咗嚟喎，哇！你俾啲證據嚟先得㗎，如果唔係好驚喎。你呃我啊？知道聖經有預言過神翻嚟，但係聖經嘅預言咧點樣去應驗咧？唔係好似我哋人諗嘅。咁點解係今年啊？你話點解你話而家翻咗嚟啊？其實咧，聖經入邊已經預言過。預言咗冇話預言就2013年翻嚟啊嘛。你可以喺無花樹學個比方啊，當樹枝發。你唔好扯開話題住先，咁點解佢而家翻咗嚟先？佢而家喺邊度先？你俾啲證據我先，我講好耐要證據啫。你話俾你聽，神依家話俾我哋聽咧，佢呢個預言係點樣應驗？你哋要知道喺無花果樹學一個比方。唔係無花果樹嗰比喻問題，我係知啦，拿但業嗰個比喻啊嘛。但係而家我想問你一樣好簡單嘅咋，小姐，究竟你話耶穌翻咗嚟個證據喺邊啊？佢而家喺邊啊？等我揾下佢，同佢傾下偈都好啊，係咪？證據係睇佢嘅話。咁佢嘅話都話2000年前寫咧，聖經冇話過佢2013年翻嚟啊嘛。佢話將來翻嚟嘅時候冇人知啊嘛。而家大肆宣傳，你話佢翻咗嚟喎？你話似唔似異端啊？你幾似喎？真係好似假基督喎！即係佢明明話翻嚟嘅時候應該冇人知啊嘛，突然間你話佢知道，仲話佢喺度啊，佢講啲渣嘢啊，同埋翻嚟啲渣嘢啲中文又唔通順咁樣咧。做一個拯救嘅工作，我哋係根據神嘅話嚟去驗證。嗱，咁即係咧，原來你完全冇證據啦，原來你又唔熟聖經啦，原來跟住而家係作啦，咁樣你真係假基督嚟喎，敵基督喎，你知唔知要落地獄㗎？法利賽人都好熟舊約嘅聖經，但係當主耶穌嚟到嘅時候，點解佢哋要將主耶穌釘上十字架咧？耶穌嚟到係同法利賽人講道理㗎嘛，但係而家你係唔講道理喎，你冇證據喎。喂，耶穌起碼顯神跡出嚟，同埋同你講道理，即係話你點解得救，點解唔得救？你而家突然間出嚟就話翻咗嚟啦，咁你快啲信佢唔信？你頭先你雜誌裏邊成日恐嚇啲人話唔信你呢個翻嚟嘅基督就落地獄。問題就係第一，我見唔到你講翻咗嚟呢個基督；第二，你冇證據證明呢個就係真係基督，唔係假基督。你證明呢兩樣嘢俾我聽先好唔好啊？你個邏輯可唔可以清晰少少啊？陳生啊，我想問下你有冇睇過全能神所發表嘅話語啊？咁咪有就係睇到你呢段嘢咯，梗係有啦，梗係有啦。如果唔係點打俾你啫？梗係睇完就打俾你咯，所以咪。你有冇睇過？你有冇反覆去揣摩過、反覆去睇過全能神所發表嘅話在肉身顯現咧？我有反覆睇啊，係啊，但我睇唔明咯。係。哦。我睇唔明，所以咪問你咯。問你個證據就係點解耶穌要翻咗嚟咯？明明佢話翻嚟嘅時候冇人知噶嘛，跟住突然間你好實牙實齒話佢講，跟住仲要有一段嘢話好型喎，接受再來的耶穌才能進入天國，拒絕重歸的耶穌必然沉淪滅亡。哇！咁即係如果嗰啲其他嗰啲教會真係唔信你講呢個翻嚟嘅耶穌，佢哋要滅亡喎。我哋要首先咧，我哋要知道神末世嘅作工咧，佢係有分隱蔽嘅階段同埋公開嘅階段。喂，你又扯開話題啦！我話佢，你而家恐嚇啲人就話一定要信你呢個所謂再來的耶穌，但係我點知㗎真係耶穌啊？你俾啲證據嚟啊！考察佢嘅話，我而家咪嚟考察咯，但係你唔俾證據我啊嘛，不斷扯開話題啊嘛，又話咩無花果樹比喻，唉！你講咩啊？你不斷扯開話題，我叫你俾啲證據啫，唔係叫你兜圈。我係答緊你嘅問題啊，先生。唔係啊，你個邏輯好亂啊，錯晒啊！你識唔識邏輯㗎？首先咧，我哋今日上份唔係憑邏輯去傳。嗱，咁啊，即係原來你想講福音係唔使講道理，你仲唔係異端？翻咁多年聖堂都未見過呢啲咁嘅人喎，你而家嗱，你仲唔係恐嚇人？你話人哋，你而家無端端推翻人哋翻教會，人哋話耶穌升上天啦，跟突然間你話你個耶穌翻咗嚟。仲話人哋你唔信我依個翻咗嚟嘅耶穌就落地獄，哇！你當人哋即係天主教聖公會嗰啲全部都落地獄啊？你有冇尊重過人哋教會？同埋你有冇同人哋解釋過你呢個耶穌真係真㗎？我點知你呢個耶穌係真係聖經嗰個？點解主耶穌當其時都被人定為異端？今日我哋信主耶穌就咁真？
耶穌佢當時喺聖經講得好清楚，唔似而家你不斷兜圈噶嘛。人哋問佢質疑佢神嘅身份，佢會直答噶嘛。佢嚟到傳嘅咩道啊嘛。而家佢第一我見唔到佢喺度啊。第二你而家講嘅嘢完全唔係有系統嚟表述耶穌嘅道喎。第三你而家恐嚇緊人就話你哋呢啲咩教會你唔信我要翻嚟嘅耶穌落地獄。哇！咁冤枉我受咗洗，無端端俾你嚇一句你要落地獄。主耶穌都講，主耶穌嗰陣時嚟做工嘅時候，人唔去跟上主耶穌，人仲持守舊約嘅律法，人都冇辦法得到神嘅救恩。喂，唔係呢個問題，而家唔係守律法嘅問題啊，而家係你冇證據證明耶穌真係翻咗嚟啊！你明唔明啫？所以呢個證據我哋要去考察全能神今日所發表嘅話。我而家咪考察緊你咯，咁你咪唔講啲證據。咁即係今日咧，我哋尋求真理啦，唔係真吵，亦都唔係咧憑我哋自己大腦思維覺得唔係咁樣就唔咁樣。咁應該憑咩啊？神嘅意念高過人嘅意念，神嘅智慧高過諸天。咁即係點啊？神所做嘅工作，神所講嘅預言啊，係冇任何一個人可以知調解説㗎。今日神係啊，咁如果耶穌嚟到當時，佢用最簡單、最通俗嘅亞蘭文，將好深遠嘅神學道理解説俾人聽。你而家話耶穌福音人哋唔明，哇！你仲唔係異端？嗱，正如聖馬太福音24章所講，因為假基督、假先知將要起來，顯大神蹟大奇事。倘若能行，連選民也被迷惑了。哇！你爭啲想迷惑我，好彩即係而家冇錯，係我冇事你講得好。係啊，所以你係異端啊，知唔知啊？你快啲認罪悔改喎！你而家不斷咧認罪嘅工作啦。嗱，咁係咯，你而家不斷扯開話題啦，不斷你就冇辦法證明呢個真係耶穌啊，而不斷去恐嚇人哋就話咧，原來你唔信呢個咧咩再來嘅基督咧，咁就會滅亡。咁即係全部其他啲教會咧，全部俾你鬧咧，就咒佢落地獄。哇，仲唔係異端？你咧，可唔可以俾個機會我講下嘢咧？唔得啊，因為你不斷扯開話題啊，除非你唔扯開話題啊。你不斷去打斷我嘅講嘢。因為你扯開咁話題，我點可以唔打斷你咧？邏輯錯晒。我哋要知道啦，今日咧神翻嚟咧，佢冇顯過任何嘅神蹟奇事，佢淨係發表真理、發表話語。呢個咧已經唔成立係一個假基督。假先知。你點知啲話語係佢寫啊？你要知道神今日翻嚟，佢冇顯過。你點樣證明呢話語係呢個真係翻嚟嘅耶穌寫嘅啊？點解唔可以你自己作啊？咩啊？點解呢段文唔可以係你自己作啊？即係聖經2000年有教會嘅權威，我信啊。但係你而家突然間彈嗰個人出嚟話呢段嘢係耶穌新寫嘅，我唔信喎，冇證據喎，亦都冇權威我信喎。嘅話咧，我哋唔可以混為一談。神嘅話能夠開闢時代，結束時代。神咧能夠。咁點解你喺陽光時務週刊登出嚟嗰篇文就肯定係耶穌所寫啊？佢以前已經寫好咗福音啦，又再寫多段嘢，即係佢揾咗佢幾條僆啊馬太、馬可寫低咗啲嘢噶嘛？你又寫一段？知道啦，馬太福音、馬可福音呢啲都係使徒嘅書信嚟嘅，唔係主耶穌寫落嚟嘅。佢吩咐啊嘛，全部聖經都是神所默示的啊嘛，有冇睇過聖保羅嘅書信講㗎？嗱，證明你對聖經好唔熟啦，跟住你聖經一點一畫都不可以廢去啊嘛，而家你就可以當聖經以前啲嘢流，跟住又寫多段新嘅嘢，你仲唔係異端？嗱，不過唔緊要，我同你講，其實我同耶穌都 OK 熟嘅，即係成日都翻去聖堂，係咪？咁所以咧，基督教其實好寬容嘅，即係你作咁多大話唔緊要，只要你肯咧真心悔改咧，上帝係會原諒你嘅。你一承唔承認你所講嘅大話？今日咧，我哋傳嘅咧，確實就係耶穌嘅再嚟。今日神咧唔再做認罪悔改嘅工作，今日神咧要成全一班。即係唔使認罪悔改啊！哇！你真係新嘅宗教嚟，我真係勁喎，好威威。喺主耶穌嚟嘅時候，佢唔再要求人守律法嘅聖殿，佢即係要求人。而家唔係唔守律法嘅問題，而家你作段新嘅聖經出嚟啊！你明唔明啊？你寫本新嘅聖經出嚟，而家係推翻人哋舊嘅聖經、舊嘅教會所有嘢，但係問題你冇理性嘅基礎去推翻，亦都冇呢個神蹟啦，亦都冇呢個好有說服力嘅言論啦，亦都甚至我見唔到冇其他理由，突然間就推翻人哋啲嘢錯啦。你都真係威㗎，真係。咧，耶穌當年都冇咁大膽啊！耶穌當年係好，其實係話係要成全律法㗎，佢唔係話廢律法啊。嗱，你而家係廢人哋本聖經，作本新嘢出嚟。
耶穌入到去猶太會堂，佢第一件事係讀咩啊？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問啊！我想問下咧，我哋信緊嘅耶穌，佢被唔好話我哋，你同我個耶穌唔同嘅，繼續講。其實我信嘅咧都係耶穌，我信嘅係呢個天上面獨一嘅真神。其實大家都係信。你話佢翻咗嚟喎，但係啊，我嗰個未翻嚟嘅喎。我想問下你一個問題哦，我哋信緊嘅主耶穌啊，即係耶穌，佢當其時嚟嘅時候，點解都會俾人定為異端咧？但係點解今日我哋咧會信得咁深咧？你唔好寫嗱，呢個就係一個主言視線謬誤啦。當年耶穌被定為異端係另一個 situation，因為佢當時講嘅嘢得罪當時嘅權貴，但係佢講嘅嘢係有道理嘅，講行公義好憐憫啊，講要神愛世人，愛人如己，係咪好有道理啊？你而家講緊咩啊？你唔信我要再來嘅耶穌落地獄，有咩道理啊？即係搞笑，你咩類比啊 ？Weak analogy。繼續啊！但係點解當其時法利賽人咁虔誠，佢哋要將耶穌因為法利賽人佢哋係得勢嘅人啊嘛，既得利益者啊嘛，正如好似今日啲中共啲貪官咁樣，見到你話講啲嘢好有道理冇錯，你得罪佢啦，咁咪 K.O. 你咯，一樣道理啫嘛。但係耶穌當年講嘅嘢好有道理㗎，唔似你而家咁樣亂晒大龍啊！咁神今日都係釋放真理道路生命啊！係啊，但係你而家講嘅唔係真理啊嘛，你講嘅嘢係不斷係轉移視線啊嘛，不斷有邏輯謬誤出嚟啊嘛。點樣轉移視線咧？你頭先你唔係咩？我叫你講啲證據證明呢段嘢真係耶穌講，你一直都講唔到，就話呢個神嘅話語。跟住我攞聖經嘅嘢出嚟回應翻你嘅嘢，就話咩死守律法乜乜乜，完全唔關事嘅嘢。嗯。咁我想問下咧，今日咧，你諗下，我哋既然我哋信主耶穌，我哋係咪都唔好我哋啊！你咩理我哋啫？即係而家我哋信嘅宗教唔同啦。雖然我唔係想敵視你哋啊，但係你咁樣無端端我哋跟住攞咗我基督教、宗教、天主教嘅 concept，你講你哋嗰啲信仰咩？即係我真係好反感啊！跟住又要邏輯不清添啊！你真係好彩，耶穌當年冇申請版權咧，如果唔係真係可以告你。你咁樣作嘢，你唔係咩？你攞耶穌個名作篇新嘅文出嚟喎。今日咧，我哋即係我哋要知道啦。知道咩？神咧，佢喺我即係我哋今日咧，我哋要知道啊，主耶穌當其時咧對信佢嘅人點樣講啊？你們查考聖經，因為你們以為內裏有永生，給我作生命就係這經啊！你呢段嘢喺聖經邊度吸出嚟㗎？喺路加福音嗰度。路加福音第幾章第幾節啊？我唔記得第幾章第幾節啦。聖經入邊有咁樣講過。哦，順住先啦，繼續講。你就可以喺聖經入邊去揾。繼續講。神話俾我哋聽，點解話我哋人咧成日都持守一個聖經，以為考察聖經，以為內裏有永生，但係我哋然而我哋唔肯到神嗰度去得生命咧？點解我哋咧唔會有一個謙卑嘅心咧去尋求咧？因為神都話俾我哋聽，聖靈去眾教會嘅説話，凡有耳嘅都應當聽。係啊，咁即係你而家講，你覺得你而家聖靈臨在咗你度，跟住同我講緊呢啲好有邏輯謬誤嘅嘢，係咪啊？哇！你褻瀆聖靈仲唔係異端？褻瀆聖靈喎！唔係咩？褻瀆聖靈嘅罪咧，你無端端你話聖靈臨在喺度同我講嘢，所以我要信你。但係你講嘢謊話連篇，違反聖經，違反理性。我唔係話你死守聖經，但係而家係理性都違反，亦都係同時同呢個聖經係有邏輯矛盾，同我嘅信仰傳統有問題。明明耶穌話嚟翻嚟嘅就唔會大肆鋪張，你而家咁樣宣傳，仲要恐嚇人落地獄。嗱，今日咧就暫時咁多住啦。咁下次我可能再打電話嚟嘅，咁到時就會繼續 YouTube 會有其他片嘅，YouTube 會有。